同大家討論一句經典名言：好心做壞事。喺哲學上或者經濟學上咧，我哋都絕對要不斷提醒自己呢幾個字：好心做壞事。嗱，喺今時今日呢個世代，成日俾人道德綁架，好多人覺得自己出於好心，然之後我做咗某啲事，哎呀個結果唔好啫，其實我盤住都係一個好心嘅。嗱，呢個喺一個好出名嘅經濟學家咧，曾經佢一篇論文入邊講過，呢個係人生最大嘅錯誤，因為做咗壞事就係做咗壞事，冇話好唔好心嘅。即係有時我哋要判一個人有冇罪呢，喺英國嘅 common law 啊，或者佢法律嘅概念面前呢，其實講緊係有冇 intention 啊嘛。即係你有 intention 去殺人，你有 intention 去犯罪，咁會罪加一等。即係你有個心去做呢件壞事。咁但係咪代表你冇心，但係做咗壞事就唔係壞事呢？我哋唔使去到經濟學咁宏觀先啦。我講啲即係見微知著嘅嘢，一啲小事件你就會明白咩叫好心做壞事。即係譬如我哋成日可能有啲老人家或者長輩啊，可能佢俾一啲零食啊，俾個小朋友食，佢覺得咧令到佢開心。咁但係原來食薯片啊、食麥記啊，即係唔講啦，食啲垃圾食物啊，食得多可能係令到個小朋友黐肥啊，或者身體唔好嘅。咁但係佢哋會講啲咩啊？通常，哎呀，我俾佢食，我想佢開心啊嘛，你睇下佢笑。咁其實呢啲就係典型嘅好心做壞事咯。你明知嗰啲嘢係冇益嘅，不過你嗰一刻覺得俾咗佢，佢好似好開心，而你定義為開心就係好嘅。呢個就係人生有時最大嘅錯。或者有另外一個例子咧，即係可能我哋一齊去考高考、考公開考試，咁可能有個朋友佢都係出於好心嘅。我讀書讀到好辛苦啦，個頭有啲痛啦，跟住佢話：哎呀，不如算啦，你而家都讀唔到噶啦，不如我哋出去打場波或者打下遊戲機，咁其實不如輕鬆下啦。咁對於個朋友嘅狀態，你講呢句説話其實都係出於好心嘅。咁但係可能你呢個好心係符合唔到你身邊嘅朋友嗰個考試嘅目標，令到佢偏離咗佢嘅目標。嗱，呢個先係重點。呢啲就係叫好心做壞事，唔係話你出於好心就係好事，但係你令到別人嘅目標偏離咗賽道或者行慢咗，呢個就係喺哲學上官方定義嘅好心做壞事。因為你好心完之後，別人係會距離佢嘅目標更遠嘅。例如我係要好努力揾錢嘅，你叫我輕鬆啲、舒服啲，係我知道，我嗰刻輕鬆咗，我真係會嗰日舒服咗嘅。但係到月尾出糧嘅時候，我就唔舒服。呢啲就係好心做壞事。咁所以喺一個人類學、社會學或者整體宏觀經濟去睇呢，其實點解政府或者國家制定咗一啲好多唔同嘅政策呢？就係因為防止好心做壞事。我哋係唔理你咩心先，你壞心做壞事就罪加一等，但係好心做壞事都係要懲罰嘅。所以其實我哋即係冇辦法，而家個世界呢個係講結果嘅世界，所以喺一個底層邏輯或者概念上，其實我哋最緊要係個結果做出嚟係好嘅，對自己好，對身邊嘅人好，呢啲先叫好事。唔好成日抱住嗰句其實我好心啫嘛，呢句説話呢，可能無論喺你工作上，或者喺成個社會嘅運作上，或者喺個概念上，其實都係害人。